大家好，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斜槓莊園 Theo。6月份嘅頭等大事必須咧包含呢一件啦。8點幾，睇下大佬嗰隻史迪豬先啦。大佬生日嘅前一日，我哋去咗上善湯水星廚啦，提前預訂咗個小包間，作為咧我以前嘅飯堂。我其實每次嚟咧都淨係食嗰幾味嘅啫，每次必食嘅上善第一雞。呢度嘅白滷水底味咁多年啦，都冇乜點變過，烹調處理基本咧感受唔出波動㗎，依然咧仲係符合我心目中白切雞標準嘅好作品。濃厚椒絲腐乳汁浸通菜牛肉，想要我喺餐廳入邊點青菜咧，幾乎係唔可能㗎，除非咧佢入邊有肉啊。比起而家切片嘅牛肉，我都仲係更加鍾意以前切長條嘅牛柳。唔知道係咪因為我太耐冇嚟啦，感覺咧多咗唔少新菜㗎。就例如豉椒爆炒魚卜，魚卜嘅熟度同口感咧都係我鍾意㗎。我並唔鍾意嗰種太硬嘅魚卜，食起身咧好鬼嘥牙力㗎。呢一種軟糯且入味嘅咧就好啱我啦。傳統柱侯醬將皇氏都仲係老老實實點炒鱔片啦，而且咁細個就出嚟做，真係咧好陰功啊！蒜蓉粉絲蒸大連聖子，大咧就真係大啦，貴咧都真係貴。好在咧調味同熟度都係我鍾意㗎，口感脆嫩帶啲甜，而且處理得幾唔錯㗎，有將外圈嘅黑線去除，抵讚啦。蝦滑拼墨魚滑雀釀豆角，算係咧一個功夫菜啦，但底味太重啦。蝦滑同埋墨魚滑各自該有嘅風味咧都被壓制得不見蹤影啦。星洲炒米粉，唔想食長壽麵咁樣，特登咧點咗個粉，細估唔到咧都幾好食㗎。重點係有鑊氣但唔油膩。一年一度嘅保留環節，咁必須係賦詩一句，外加造型蛋糕一個啊！善君少矣流年度，永作我懷花兒痛。今年嘅蛋糕造型咧係大佬鍾意嘅史迪仔啊，外加咗一啲咧我哋每年都互相保留嘅元素。估唔到今年嘅第一粒荔枝係喺蛋糕入邊食到㗎。正日當日咧必須安排二人世界啊，去咗一間咧我一直唔太敢嚟嘅富足魚莊。提前揾老朋友華哥訂好咗壽司吧嘅位置，冇錯啊！呢位華哥咧就係我10年前喺66認識嘅嗰位餐飲前輩，出年咧就可以退休嘅佢，依然活躍喺第一線。可惜呢度做唔到我媽卡西，但我決定咧將今晚嘅菜單全部交由依然記得我喜好嘅華哥嚟安排。喺一份炸河蝦過後咧，正式開始咗今日嘅生日大餐。華哥咧仲送一份鯛魚白子俾我哋㗎。話係咧，從今日啱啱開嘅鯛魚入邊取出嚟嘅，食喺嘴入邊咧係乾香濃郁嘅魚味，我非常鍾意㗎。小池魚兩食，雖然咧佢同竹莢魚咧有啲似，但其實咧係兩種完全唔同嘅物種。佢嘅學名咧叫斑劑，從呢個眼睛嘅狀態嚟睇咧，呢條魚嘅鮮度就幾唔錯啦。華哥咧依然記得我嘅喜好㗎，提前咧幫我備好咗鹽碟，有枝咁炸裂嘅小池魚，必須咧加啲山葵。呢條魚咧做咗兩食㗎，仲有一部分咧留翻俾等間嘅壽司環節。象拔蚌刺身。呢種細細隻嘅朝鮮象拔蚌，雖然咧冇加拿大 A 蚌嘅嗰種濃郁嘅鮮甜，但對應呢個價格可以有咁樣嘅脆感同埋甜度咧，都幾 OK 㗎。蚌膽咧仲滾咗個湯，熱湯鹹鮮都幾開胃。海膽親子杯飯，朝鮮海膽嘅甜度咧都係 OK 㗎，冇任何腥味。喺三文魚子嘅鹹鮮襯托之下咧，甜感更加明顯。松葉蟹肉醋凍。醋咧淨係提供咗酸，並唔刺激㗎，我幾鍾意啊！加啲鹽之後咧，更加啱我口味啦。雖然咧今日咧冇飲酒，但咧都仲係有下酒菜㗎。唔單止炸咗頭先嘅小池魚魚骨，仲加咗份帶啲中式微辣嘅章魚腳添。味道同口感並唔似一般嘅淘寶貨，真係幾好食㗎。大葱吞拿魚蓉小卷。仲特登幫大佬做咗個飛葱嘅版本，仲送咗一細份炸三文魚皮。見大佬食得咁開心，華哥即刻咧又安排咗個炸三文魚魚皮手卷。今日咧依舊唔食長壽麵，就簡單咁碰個長壽杯啦。嚟啊，生日快樂啊！安格斯牛肉薄燒。粉粉嫩嫩、嬌豔欲滴嘅感覺咧，睇落真係好鬼有食慾㗎。牛肉入邊包裹住嘅咧係炸蒜片，食起身咧唔單止有蒜香，仲提供咗脆感添，非常好食㗎。對應呢個價格咧，值得我強烈推薦啦。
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壽司嘅時間啦。甜蝦、油甘魚、牡丹蝦、帶子、頭先留起嘅小池魚、牛油果豉油即赤身、真鯛、隻左口魚裙邊。喺蝦肉上面咧，特登加咗牡丹蝦蝦腦嘅做法咧，都幾有意思㗎。呢幾嚿壽司咧，真係太滿足啦！正餐最後一道咧係白子天婦羅，不過咧我都仲係更加中意最開頭煎嘅嗰份啦。呢餐兩個人，合共消費167。有講一句，華哥咧都仲係從前嘅華哥，依然係我去過嘅餐廳入邊服務最貼心、最專業嘅，冇之一啊！有住唔會夾雜住半點尷尬嘅舒適，更有住咧交談如摯友卻不失待客之道嘅儒雅。華哥依然咧都仲係我最敬重嘅餐飲前輩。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咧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，踴躍參與啊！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